好多人嗌我回應大藝呢單嘢，即係罰咗30萬，然之後咧就沒收咗70-80萬啦。咁我覺得其實佢做咗嘢都已經受到應有懲罰，我覺得冇咩值得去評論嘅。咁其實喺呢度嘅話咧，我就提醒下各位大家一定要敬畏呢個市場，敬畏消費者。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。講真，你話好似我身邊比大藝有錢嘅人大撚把係嘛？我覺得就唔值得咩去評論之類呢啲嘢。其實呢啲都係好小事嘅，唔好話佢，就連小楊哥賴咗嘢，同樣都要受到封殺，係嘛？我希望咧，我哋粵西界嘅話咧，始終嚟講都係冇話太多嘅呢啲紛爭啦、流言蜚語啦。其實真係好攰啊！平時睇到互聯網，即係其實我覺得對於一個粵西嘅主播嚟講咧，我覺得係一個莫大嘅悲哀啦。我冇咩回應嘅，我只可以講咧就係話，大家一定要有嗰個4個字啊，敬畏之心。就咁多。